擔心㗎，好快脆就會冇事㗎啦。我從來都冇擔心過。咁你唔驚我變僵屍㗎？唔驚，不過怕啫。嗱，你睇下，一啲反應都冇嘅。九叔啊，到底佢遇到隻咩鬼啊？我諗佢遇到隻女鬼。咁有冇事㗎？冇事嘅，比文才好得多。哇！咁多咖喱雞，呢隻梗係印度鬼嚟嘅。乜你去過怡紅院咩？冇啊。怡紅院係咩地方嚟㗎？去茶樓啊。咩話？酒家。你話咩話？雞竇。你當我？小姐。大家唔好退。啊！